咁我哋今日睇间西半山嘅开放式，基本上入嚟你就一眼睇晒呢度，就等于你嘅厅，又等于你嘅房。咁有一扇玻璃幕墙嘅窗，然后你对面咧就系隔篱人家嚟嘅，同你系面对面。Hello， 可唔可以借个豉油？咁呢度就系一字型嘅厨房，空间够晒细，但系佢所有嘢你都齐晒，包括咗微波炉，下面仲有啲收纳嘅空间，同埋个雪柜。上面都有啲收納空間嘅，都 OK 可以擺啲調味料嘅。至於個水龍頭就收埋咗喺呢度，咁就伸縮嘅，實用程度唔算特別高。整體個台面就好整潔，然後就電磁爐呢邊仲預留咗一個大衣櫃，發展商特登做俾你嘅。咁成個收納空間靚嘅，同埋佢間隔整得幾靚，仲有啲保護貼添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唔差嘅。最重要，我哋睇一個浴室。个浴室呢边你见到系好企理，一个人系转身啊，冇乜问题。最主要佢呢度系一个淋浴区，淋浴区入面咧系有窗嘅，个空间嚟讲都 OK 嘅。中半山或者西半山啲精英人士通常都比较受伤嘅，不论系男士或者系女士。唯一一样嘢个洗手盆，我就觉得佢做得太矮得滞。我哋行出去望下，呢边就有露台，哇！露台望出去。然后可以同隔篱嗰座四下路，得闲交下朋友都几轻松愉快嘅。似呢啲单位最重要就收租收到，房价系80蚊尺租，总价500万左右。你觉得呢啲单位啱唔啱你心水？